老豆，喂，今晚有咩食啊？喂，今晚好嘢啊！今晚嘅燉緊啊個沙種腰柱燉排骨。哇，係，今晚大把嘢食，你開雪櫃仲有添喎，即慶祝下個美麗聽園，你有冇睇到個牌啊？我睇到啦，四個區選10婦人，即係話我哋屋企靚嘅意思啊。即係整得優雅。睇嗰個嗱，趁大家介紹下啦。係啦，呢部嘅嗱嗱美麗聽園啊，係喎區委會拍嘅啊，入嚟啦，好似有太陽咁嘅幅花，呢個25係當時住嘅話，我啲嘅一個魚翅。啲魚啦。哇，係好靚啊！嗱呢個半係襯你啲啱啦，空掌、啲爛係自己種嘅啲爛嚟啊！呢部嘅啊蝴蝶蘭，係啊，咁佢入嚟睇佢啲花草啊，啲燈光啊、射燈啊咁啊。好多人話你幅嘅畫好睇喎。係啊，特登叫我上網買2支啲嘅，肥住佢。我唔係叫佢拼㗎，啱啱我買好晒嘢，整好晒，咁佢拼俾入嚟檢查咁啊，得啦咁。嗱呢個就係我哋日常嘅工作室。日常喺度鳩噏柒噴嘅，黃豆炆豬手啊嗱，你話中意食啫，我咪專登整嗰個金沙大蝦。哦，即係鹹蛋黃炒。係啦，搭沙噃，仲有個炒牛奶、沙葱湯、金沙蝦、炆豬腳、多寶魚、炒牛奶、炒牛奶、菜，哇係落樣嘢喎今晚。一啲都買手菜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得呢個幾耐啲，呢個幾要1個鐘，出水先啊！嚇，洗佢啦，冷水下喎。再落鍋啦，攞白菜嗰啲豬手度，好，燒酒，我要出水有幾多人滾了5、6分鐘啦。 ？OK，好啦，時間啱啱好，血啊啲血水嘅其實係嘛？係啊，我哋一人沖佢，用熱水灑，用凍水灑嘅咯，用熱水，乾乾淨淨啊！係啊，好，油、薑、紅豆，輕輕嘅火先，都落地嗰啲講嘅啊，係咯，我嗰啲地啊啲燶燶地㗎啦，鬼跟你啊，爭我哋喺旁邊啊嗱，呢個去吸力，好，又是一串，咁就入得到啲燒酒味㗎，哇，咁嘢煮有醬喎先，好夠啦，2羹，炆嘢整嘢話燈醬啊，夠啦。炒醬嗰陣嚟收細火喎，唔係嘅，燶越燶嘅。跟住炒到温度唔係好夠咧，又是要開翻火，即係咪？如果唔夠温度，佢炒佢又唔香啊。係啊，夠温度，你温度高就唔得噶。即係要控制好温度，又要炒香佢，但係又唔可以燶。係啊，你個南乳汁嚟嘅。冇得汁冇南魚嘅。啲南乳溶晒，你個賺咗少咗去燜香嘅啫，嗱你家。我問我感冒。好，繼續倒燒酒。哇！兩支倒落去啊！一支燒酒嘅呢個整要。燒酒煮豬腳咯喎。梗係啦。好，落水。再落滾水。黃豆炆豬腳，靚嘢㗎，擠嚿果皮落去，果皮黑色啲就蒸晒嘅，即係蒸過你晒嘅。白色啲就生晒嘅。哦咁嘅。我白色靚嗰度嗱，攞嚿片當啊。滾行之後就收到佢中細火，咁啊搞掂。10個字係咪？係10個字全部搞掂。OK。好。咁快。硬通熟算啦。鬆晒啦喎，感覺。鬆晒啦，得啦。落啲都芡啊。有啲蠔油受汁。咁個汁係靚靚啊嗱。炆嘢一定個汁掛得住有件嘢啦，掛住咁得㗎。好，好落先。喳聲啊！你撐嘅冇敵啊！你撐嘅流利汁啊！前會燉下，個汁啱啱好啦，擠埋兩個芡西豆腐先得㗎。喺個餐牛嘅10分鐘得啦。嚟啦，第一個睇住咯嚇，填咗。哇！你仲記沙蟲乾腰柱燉排骨，不得了嗱！今日呢個係清單唔知啊。跟住鳳城炒牛奶。金沙炒大蝦，呢必備嘅，順德人有菜，豉汁蒸多寶，嚟咯！
啊，好香啊！白豆炆豬腳啊！好啦，今晚咁餸，開飯一啖啦！窿飲飲先啦。我要食通汁。係有咩食先？排骨、瑤柱、龍眼肉、沙葱。哇！唉，呢度好正啊！個個湯依然都係咁好味。哇！乜湯渣都咁靚嘅喎，湯渣有啲嘅排骨食嘅。梗係啦，前排嚟呢個靚排骨嚟喎。你竟然攞前排嚟煲湯？哇！咁啲排骨真係超好食咯，入口即溶啊！整啖炒牛奶先，今次啲好似仲靚喎。試試有火腿係咩口味先？火腿，好好味，又熱又香。好，整嚿黑豬先，心心念念啊！等一個夏天，終於可以食到炆豬腳啦，靚，幾面開心啊真係。係撳嚿冧先，好，我整嚿豬頸先，一篤咪入去咯。啱啱冧，個冧唔好嘅，我喺白口啊，正喎，喺豬筋卜卜先，好食。而家啲天氣食都係仲係有少少辣辣地，但係唔阻止佢好味。佢咪食碌頭啊嘛。